大家好啊，歡迎又嚟到呢個頻道。今次我哋嚟到呢，大角咀一間人氣爆棚嘅日式小店小島料理啊，一間係由年輕人開嘅慢煮牛肉飯啊。咁裝修木係啦，文青 feel 嘅，餐牌呢就畫得超靚嘅，感覺好有心思啊，仲係好有活力啊。呢度呢係以慢煮油當就出名嘅，平價又抵食。想知有咩必食啊？有咩係要注意啊？仲有低溫煮牛肉啊？點解咁吸引啊？咁即刻入嚟同我一齊試下佢啦！喺門口等嘅時間呢，職員已經俾咗張點菜紙你，喺門口寫好晒啊，就安排位置俾你入去。咁今日啦就係得兩款牛肉選擇，M6 牛肉，仲有個西冷牛肉啊。嗰日呢就冇和牛當嘅，因為職員話準備唔切喎。咁我就同朋友呢揀咗一個中碗座嘅大碗嘅，咁睇下個牛肉分別大唔大啦，相差幾遠。有時見到條人龍呢要排10幾個呢，咁我就唔想排。咁今次好彩啦，排4、5個。入到小島料理啦，間鋪頭真係細嘅，咁只有10幾個位啦，木系嘅裝修啦，加埋燈光呢就比較昏暗嘅，咁幾舒服嘅。空間就好窄噶啦，咁唔適合呢好多人啊，或者4、5、6個朋友一齊嚟呢，就麻煩少少咯。都見到呢係開放式廚房嘅，咁見到師傅呢好用心去準備每一個牛當。咁講到小島料理啦，咁當然要試佢哋嘅招牌菜啊。第一推介就係慢煮個西冷牛當啦。咁價錢呢，中就125蚊，大份呢就155蚊啦，視乎份量啦，仲有唔同嘅位置啦。間鋪頭呢，牆上面都放滿晒兩位年輕老闆嘅收藏玩具。睇下張菜單都非常有心思啊！啲繪圖呢睇落去呢令人哋好舒服啊！呢度呢除咗牛魔王最中意牛肉飯之外呢，仲有雞飯同豬肉飯嘅。仲有個 fusion 菜呢，沖繩風味塔可飯即係沖繩豬肉飯啊！咁我睇翻網上食評啦，咁個豬肉煮到好腍帶有少少辣，配少少脆片咁樣嘅，就賣58蚊，口感都好豐富又平又滿足。仲有個奶油咖喱雞飯呢個我都食過佢個咖喱就非常 creamy 嘅。雞肉就好嫩滑啦，真係好驚喜嘅。咁但係今日我就食咗牛肉當飯嘅。個前菜呢，仲有個湯呢都嚟埋啦，兩款都做得好好好多餐廳呢都忽略咗前菜做個湯都 hea 咁整俾你。咁今日嘅前菜就係中華沙律啦，個湯就係碎海草湯嘅。呢個呢就係我朋友點嗰個中碗嗰個牛肉當飯啦，而呢碗呢就係我點嘅大碗嗰個牛肉當飯啦。好明顯啦，大碗嗰個呢就面嗰個多咗一層牛肉咯。其實我就覺得中碗個已經係夠食噶啦，因為就拍片啦，做個比較，所以嗌埋大碗嗰個，睇下個相差幾遠。唔好睇佢好似細碗咁樣，佢個碗係好深噶，佢都牛肉片呢就鋪滿晒喺個面度啦，咁入口即化嘅油脂仲有個醬汁都好平衡，恰到好處嘅。仲有個流心蛋黃啦，攞晒100分嘅啦已經。日本當飯呢都好中意呢用生蛋黃呢攞嚟配飯嘅。側邊仲有啲脆肉瓜仲有一劈嘅乳酪醬同芥末。側邊呢仲有一條呢我都唔記得咗係咩嚟嘅，好似粟米嘅東東仲有呢食呢個牛當呢，佢係冇幫你落其他嘅調味料鹽胡椒嗰啲，你要自己落嘅。咁就啱啱好啦，可以自己選擇翻呢要幾多鹽或者胡椒粉咁樣。講到佢哋慢煮牛肉呢，真係一個賣點嚟嘅。咁小島係用咗呢低溫煮嘅技術，用安格斯牛肉或者和牛放落個真空袋入邊，再校好個溫度例如60度或者68度咁樣浸佢幾個鐘頭，咁可以呢保持翻肉質嘅幼嫩同多汁嘅牛肉呢，就可以做到 medium rare 啦，保持翻粉紅色嘅牛肉仲有油脂香味入口呢就融化咁樣，咁花好多時間噶，因為慢煮呢都要煮幾個鐘咁呢個方法呢可以穩定咁 keep 住加熱，咁避免過熟啦，保持翻個肉質你可能見到哇，慢煮牛肉切開咁多紅色汁液噶，係咪血水嚟噶？咁其實呢啲呢唔係血水嚟嘅，係肌紅蛋白，
其實咧係一種儲存喺肌肉組織嘅蛋白質嚟嘅，係負責儲存氧氣嘅。咁喺低溫煮嘅時候咧，牛肉未完全變色啊，咁所以咧會釋出紅色嘅汁液，咁混合埋水分同肉汁啦，咁所以咧呢啲汁液咧係完全可以食用嘅。咁亦都係代表個牛肉啊新鮮嘅程度啊，絕對唔係僵屍肉啊，信心嘅保證。嚟翻個總結先，呢度係唔收加一嘅。咁小島料理呢，就真係大個嘴嘅隱世小店啦。有個亮點呢，我真係要大讚嘅，佢個流心蛋黃呢，旁邊嗰個啊乳酪醬啊，咁個顏色啊，再個質感呢，就好似蛋白咁樣。當初呢，我都以為係雞蛋其中一個部分啊，點知一試原來係乳酪嚟嘅。呢個錯覺真係好特別啊！慢煮牛當啊，又嫩又香，咁價錢親民啦。咁雖然要排隊啦，咁但係值得一試嘅。咁支持下年輕人啦。好啦，呢一集係咁多啦，記得訂閱同讚好，我哋下集見啦。好啦，拜拜。